洩漏天機喎，好大件事嘅喎。人哋問你，係人哋問你啊，你先至好講。大家好，我係 Dr. Peggy， 我係一位心理治療博士，亦都係玄學顧問。今日同大家講樣嘢，天機。作為一個玄學顧問，比一般普羅大眾其實某程度上咧係知多少少嘅天機。咁但係我哋成日同人哋講天機，咁點算呢？咁洩漏天機喎，好大件事嘅喎。還好你見我仲係咪生勾勾嚇，正正常常嚇 OK 嘅咁樣坐咗喺度，其實有原因嘅。嗱，咩叫洩漏天機？點樣可以洩漏？點樣唔可以洩漏？大家知唔知先？嗱，3、2、1。諗唔掂啊嘛，好，我講俾你聽。其實咩回事呢？嗱，我教學生都係咁講噶啦。洩漏天機嘅話呢，除非人哋唔問你，而你去講俾人聽嚇。聽我講嗰陣時啊，人哋唔問你，而你去講俾人聽啊嚇。例如一樣嘢啦，喺個盤裡面，你明明係見到一啲或者佢感情關係唔係咁好嘢，咁其實人哋冇問過你啊嘛，你無啦啦做咩去講俾人聽呢？呢個咪唔啱咯，呢個咪叫做洩漏天機咯。人哋問你，係人哋問你啊，你先至好講。記住，如果唔問嘅話，你洩漏天機就係唔妥當嘅事啦。好啦，亦都有另外一樣嘢要講翻嘅，就係好多同學仔啦，啱啱去學奇門嘅時候就會開盤啦，咁啊急不及待咧就會將盤裡面嘅資訊咧俾朋友仔知道啊，講好多俾佢聽嘅。另外一樣嘢就係話你有冇收錢啦？如果你唔去收一個叫做費用或者諮詢費嘅話，而你將人哋問你嘅嘢講俾人聽，都係唔 OK。點解呢？佢係必須要買你，通過你而買呢個資訊翻嚟，你就唔係洩漏咯。人哋係俾錢你交換你得到嘅信息翻嚟，你就冇洩漏到天機啦。呢個係好重要，亦都係一個重點。所以大家咧好多時唔好淨係講奇門啦，譬如你學其他嘅術數都一樣㗎。人哋一定要俾一個叫做諮詢費你，而交換你知道嘅嘢話俾佢聽，幫佢解決問題，或者睇下個前景係點樣啊，諸如此類咁樣咯。所以咧嗱，天機洩唔洩漏咧係取決於你嘅態度啦。嗱，咁大家咧都知道我另外身份係一個道家師傅啦。其實我師傅教我啊，嗰時都講咗嘅，有2大重點嘅，可以論落去奇門嗰度咧，同一個 concept 嘅啫，係乜嘢咧？我如果讀道家嘅嘢，施法嘅話係法不空出，即係話法係唔會隨便出，係必須要收法金。第二樣嘢係法不請不施，咩意思咧？對方冇呢個要求想做嘅話，你係唔應該幫佢做嘅。如果喺道家嘅法嚟講嘅話，哪怕同你幾好嘅朋友、幾好嘅親戚關係，人哋怪你，哇！你明明係識呢啲，點解你唔主動去幫我嘅？冇辦法，因為祖師係教落係唔可以咁樣做嘅。法不請不施，法亦都不可以空出，大家記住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嗱，呢一集就差唔多啦。歡迎大家收看啦。嗱，如果有任何嘅問題，歡迎喺大家下低留言啦，俾我知道。如果係有趣嘅問題嘅話咧，我會抽出嚟嘅解答下。咁啊，仲有，記得一樣嘢 ，subscribe 啦、share 啦、like 啦，呢啲通通麻煩幫我做咗，好唔好？唔該晒，下次見，拜拜。